Hello，各位豐都市民，大家好，我係 Mr. Man 343。今次咧想同大家咧攞啲扭蛋公仔咧出去做呢個戶外攝影。咁啊，今次主題咧就係用呢啲超人啦。好啊，事不宜遲啦，趁而家好天，我哋咧就快啲出去影相啦。咁咧今日咧我要同大家睇下咧點樣咧拍攝咧實景合成嘅照片，同埋咧喺片尾咧會同大家回顧翻咧上個月嘅拉打外景作品嘅。上次咧我影完第一輯咧嘅超人外景之後咧，好多人都想問咧點樣去拍攝。咁今次咧就專門咧去做咧呢一個製作特輯咧，去同大家分享下當中咧嘅技巧，同埋咧一啲咧我留意到咧要注意嘅事項。咁呢一條片咧會包括咧前期拍攝啦，同埋後期嘅製作嘅。咁啊，一次過一條龍俾晒大家睇啦。咁今次我哋會採用兩張相合拼嘅模式咧嚟製作我哋嘅成品嘅。透過一張咧係影公仔啦，另一張咧係影個背景咧嚟做合成嘅。咁有好多人咧製作合成相嘅時候咧，都出現嘅問題就係可能隻公仔咧喺個影棚度入邊影完之後咧，之後再 P 落去一個背景嗰度，個背景可能係個嚟自網絡上面揾翻嚟嘅咧，又或者咧可能係分開拍攝嘅。咁樣咧結果咧就會有一個咧光暗唔一致嘅問題出現啦，令到呢個像真度大減。咁但係透過今次我哋呢個方法咧，我就可以避免到燈光咧唔一樣嘅呢個問題啦。而後製部分咧，主要都只會係集中喺調整角度啦、調整大細啦，同埋調整翻佢層次感，最後咧做翻個發光眼嘅啫。大家咧拍攝嘅時候咧，記得啊唔好咧淨係咧專注咧喺後製嗰度咧，諗住咧後製咧就可以幫補晒所有嘢喎。反而咧，我哋應該咧放多啲心思咧喺前期嘅構圖嗰度，同埋咧去考慮咧當中咧你想拍攝嘅嗰個意境同埋構圖。咁首先第一步啦，我哋喺屋企嘅時候咧，我哋可以考慮下咧，究竟你用一啲乜嘢嘅類型公仔咧嚟拍攝。我咧會比較傾向咧選擇咧去揀啲扭蛋系列嘅，譬如 Ultimate Luminous 呢個系列啦，或者咧一啲係 HP 系列嘅扭蛋。有時候咧呢啲扭蛋咧對比起 SHF 咧會比較好嘅，原因係咧 SHF 咧太多關節啦。你咧影到出嚟嘅時候咧，個感覺上咧會變相係好似一隻大嘅玩具，喺一啲高樓大廈中間咁樣樣。但係反而咧扭蛋咧，佢製造咗好多唔同嘅皮套感啦，有好多皺摺啊、紋理啊咁樣樣，成件事咧影出嚟咧反而咧仲像真添。雖然佢都有關節嘅接合位，但係咧只要其實少少嘅輕輕 P 一 P 咧，咁就可以做得出好靚嘅效果噶啦。不過如果你冇扭蛋咧都唔緊要嘅，其實 SHF 咧你都可以 P 就啲關節嘅，不過就要麻煩少少。咁啊視乎大家咧想用啲乜嘢嘅玩具嚟拍攝啦。第二步咧，我哋咧要選擇咧拍攝地點同埋時間。拍攝地點咧可以選擇翻呢個角色咧曾經出現過嘅情景嚟定奪咧你想去嘅地方嘅。咁啊不過超人咧就比較容易，因為咧其實佢都好多森林啊或者城市嘅景咧都係有用過嘅，甚至乎工廠啊、海旁啊呢啲咧喺香港成日見到嘅地方咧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所以咧亦都好方便咧香港嘅朋友們咧，你哋可以隨時咧都揾到一啲容易嘅地方去進行拍攝。時間方面啊，同上次一樣啦，我哋咧要盡量咧避免正午拍攝。咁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咧，都會睇翻我哋上一條片拍幪面超人外景嘅時候，有啲咩特別要注意嘅事項。咁咧今次都會通用嘅。去到第三步啦，咁咧我哋咧要預先咧去到嗰個地方咧就可以進行一啲構圖嘅幻想啦，都咧去揾一啲合適角度咧拍攝。我哋咧要率先幻想一下咧，到時候你出嚟張相咧，你想佢大約咧企啲乜嘢位，或者咧佢喺邊大廈嘅後邊啊或者前邊咁樣樣。例如會見到啦，有啲大廈，譬如左手邊呢棟大廈，我哋想佢喺呢條街嘅中間嗰個位嗰度企喺度嘅，咁我哋咧就要諗下咧，佢會係俾譬如左手邊呢一棟大廈會遮住啦，佢個身體啊或者佢哋腳咧，即係或者右手邊呢棟大廈嘅前邊嘅，亦都咧要特別注意一下咧，喺拍攝呢一類相嘅時候咧，層次感咧係真係好重要嘅，因為咧製作唔同層次感咧，包括佢有前後景咧，會令到咧成件事更加真實，咁啊好似佢置身於其中咁樣樣。呢個可以留意翻咧，好多唔同特攝拍攝嘅時候咧嘅一啲場景佈置啦，你會見到咧喺一個圓谷嘅劇組當中咧，佢都好細心，會有好多前景、中景、後景去製造一啲咁嘅感覺。咁我哋可以仿效嘅呢啲咁嘅特攝片段咧，嚟營造翻呢啲效果。另外亦都要注意下燈光咧，就避免咧呢個陽光咧直接打到玩具嘅正面。因為我都試過呢個問題咧，就反而令隻公仔咧好假，完全咧係根本就係一隻大嘅玩具喺現實當中。咁所以咧，大家要避免咧去正面咁樣樣俾啲燈光打到落去，盡量用側光啦，或者用一個少少嘅逆光咧都 OK 嘅。我會建議大家都係喺3點幾到5點幾呢段時間去拍攝，
呢段時間陽光咧係最溫柔最靚嘅。咁透過上次影蒙面超人外景時所用嘅方法啊，我哋咧可以180度調整咧手機嚟重現低炒嘅角度。咁由於咧我哋要幻想咧我哋拍攝緊一個50米高嘅巨人啊，咁所以今次我哋咧要對比起上一次咧更加地低炒，營造翻咧佢有嘅巨大感。如果你手機咧有廣角嘅鏡頭咧，建議咧選用咧呢個廣角鏡頭。攞到越多景咧就越好，尤其是呢個天。但係我哋要注意咧，手機咧拍攝嘅角度咧，喺呢兩張相咧都要盡量保持一致，唔好一個太低炒，另外一個咧反而就好平面咁影，因為否則咧到時候我哋合拼嘅時候咧都有所困難。咁準備好晒所有前面提過嘅嘢嘅時候咧，我哋就可以開始攝影啦。咁首先我哋影咗隻公仔先啦，之後落嚟咧，我哋就去影埋側跟個環境。咁兩張相咧攞翻差唔多嘅角度咧就 OK 噶啦。好，咁拍攝完兩張相之後咧，我哋就可以翻嚟後製啦。A few moments later， 黐線啊！見到呢一粒粒嗰啲啊係落雹添啊頂！哇，澳洲天氣真係猶如女人 M 到時嘅心情啊！哇，又好大雨啊！唉，澳洲天氣就真係變嚟變去，一時好天，一時就落雨。好，咁我哋翻到嚟咧就開始執相啦。好啦，我哋翻到嚟咧呢個屋企嗰度去 edit 呢啲相啦。咁我哋攞翻頭先影嘅 power 嚟做示範啦。首先咧，我哋揀翻呢兩張咧較為靚嘅咁就得噶啦。好，第一步咧，咁我哋咧就要咧去括翻咧呢個 power 出嚟。咁啊，點樣做咧？我哋可以揀咧呢個 Quick Selection Tool， 咁咧去大約咧捽翻佢嘅形狀出嚟。咁咧呢個 tool 咧，只不過咧係略咧，佢會用佢嘅邏輯咧去揾翻啲相類似佢認為係你要 select 嘅嘢嘅啫。咁佢有時可能咧會 select 多咗嘅。咁咧呢個就可以我哋自己咧慢慢去一間整翻走。咁就唔同咧平時你要用嗰個 lasso tool 咧慢慢去框。但係其實咧喺呢個情況底下，雖然我哋知道背景好亂啦，咁佢亦都未必可以完全咁 smart 咧，咁一次過 detect 到。咁但係我哋咧 detect 多啲咧都冇乜所謂，我哋可以之後咧去到複製咗呢張power 嘅角色出嚟之後咧，我哋去到另外一邊再慢慢用嗰個 eraser tool 啊或者其他方法咧去執走佢都得。12 seconds later， 咁啊掉到隔離，咁啊掉到隔離之後咧，我哋可以大約就一就個位啦。咁啊去因應佢比例去拉翻高佢個超人個身形啦。咁因為佢係一個50米嘅巨人嚟噶嘛，咁所以你除翻勻咧50除以3米一層樓，咁啊大約咧其實係會有15、16層樓高嘅佢個高度。咁之後咧，亦都開始可以幻想咧，就係一開始我哋 setting 就係可能佢啲大廈與大廈中間，咁所以咧可能你要幻想呢一棟大廈咧係會遮咗佢呢忽隻腳，而另外呢邊咧可能佢隻腳係會露出少少，但係可能俾啲嘢遮住咁樣。好啦，咁之後咧我哋可以再慢慢去再執走呢啲多餘嘅位啦。咁我哋咧而家首先咧就係要揾咗啲咧係會遮住個超人嘅嗰啲位置。咁譬如而家呢一張呢一個位置啦，咁我哋咧首先 select 咗佢先，咁複製咗佢之後咧，我哋將呢個 layer 咧搬上去，咁咧佢就已經自然咧會係遮咗個超人噶啦。咁我哋咧再去移一移啲位，咁佢大約就翻個視覺效果。咁之後咧，我哋 turn 翻暗少少啦，因為好似佢個光影有啲奇怪。咁咧，因為佢喺後邊應該會遮咁啲，會暗少少嘅呢個位。咁我哋俾翻少少暗影佢。咁咧呢個時候咧就開始做發光眼步驟啦。今次教另外一個特別嘅方法啦，因為咧，譬如呢隻眼太深色咧，我哋點樣打 overlay 咧都未必打得好白。咁咧，我之前試咗一個新嘅方法嘅，就係可以試下開一個新嘅 layer。嗱，我哋今次咧將佢叫做 screen。咁咧，因為佢隻眼係藍色啦，我哋打翻個藍色俾佢。咁因為 screen 咧，佢嘅作用咧係直接咧將佢變成咧你所要嘅顏色，而係好明顯嘅。咁所以咧，我哋今次用一個 screen 做打底。咁我哋頭先刪頭先嘅 overlay layer 啦，咁你見到呢個效果咧已經係
變到好你想要嘅嗰個效果噶啦。咁好似之前所教啦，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可以睇翻我之前嘅片咧，去教點樣做發光顏嘅片咧，我會講得再詳細啲，點樣去解構佢嘅發光顏。咁呢度咧，我哋快鏡咗佢啦，如果唔係呢條片咧就超時啦。咁另外仲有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咧，就係你叫啲關節咧，佢係會有條痕喺度嘅。咁我哋咧想抹走佢，令佢真實感多啲，皮套感重啲。咁我就攞呢個膠布嘅 tool 啦。咁咧我哋去揀翻，咁我哋咧去抿走咧唔要嘅位置。咁啊大致上咧，其實執張咁嘅相咧，去到咁樣嘅程度咧，我都覺得已經收貨噶啦。咁啊視乎睇下你咧會唔會再挑剔啲咧，咁可以大家咧再去調整你想要嘅效果。咁最後啦，我會加翻呢個電影感，即係之前所講嘅電影感落去。咁啊揀翻一個墨綠色少少啦 ，green 咁樣嘅感覺啦，之後校 overlay， 校翻佢啲透明度。咁呢個我都唔詳細講啦，亦都可以大家咧去參考翻咧我之前去做拉打執相嘅另外一條片。咁啊調整翻最後啲角度啊咁樣，但係盡量攞翻你想要嘅嗰個感覺啦。我諗都係冇乜特別話啲咩規矩嘅其實。咁亦都每張相亦都有唔同嘅效果，咁啊大家自己去調整啦。咁出到嚟張相咧就係咁樣效果噶啦。好，到咗去睇下今次呢個 campaign 咧大家嘅作品嘅時間啦。好，感謝大家嘅參與啦。雖然咧人數咧唔係太多，但係咧有幾位投稿者咧都好落力去參加，亦都好 appreciate 佢哋嘅創作同埋佢哋嘅成品。今次嘅成品咧，主要咧我見到大家咧都運用咗好多唔同嘅角度啦，同埋去用咗唔同嘅地點去進行拍攝嘅。其中啊，亦都有好多唔同特別嘅地點，譬如西環碼頭啊，又或者咧係喺科學園啊咁樣樣，咁亦都去證明俾大家睇咧，其實咧喺唔同嘅地方咧都可以影到唔同嘅靚相嘅。另外亦都有幾位外國嘅朋友咧都有參加呢個 campaign， 透過今次活動啦，希望大家咧都係可以更加 enjoy 呢個戶外攝影。咁咧整體嚟講咧，除咗頭先我哋所講嘅優點之外啦，我覺得有好啲少少嘅位咧，大家可以更加去注意嘅。我諗第一個可以注意咧，就係咧，千祈咧唔好將隻公仔咧同個背景咧擺得太近。咁擺得太近咧，好容易咧會出賣咗佢嗰個真實感個比例個問題。咁另外咧，如果你一張相咧融入得太多角色嘅時候咧，反而咧嗰個角色嘅嗰個 pose 咧會變得好怪。咁咧到時候呢啲角度咧亦都會出事。咁所以咧盡量咧就唔好貪心，咁啊少啲人一個兩隻公仔咁就其實最好噶啦。咁啊另外亦都咧可以嘗試下咧更加低炒啦。咁啊頭先所講即係可以試下唔同嘅角度啦，唔同嘅時間啦，同埋唔同嘅地方去拍攝。咁祝大家之後咧有更加愉快嘅拍攝過程啦。好，另外咧呼召大家咧去 join 另外一個 campaign， 就係去戶外影呢個超人。咁咧基於今次嘅呢個影片分享啦，咁啊希望大家咧可以從中咧學習到一啲技巧，之後咧去拍攝一啲戶外嘅超人相。個 hashtag 咧都喺畫面嗰度咧呈現咗出嚟噶啦。另外同 Big Boy Play Toys 師兄咧都有類似提議過咧，成立一個咧係香港玩具攝影人嘅一個咁嘅類似嘅群組。咁咧我哋想試下咧，如果有機會可以呼召到一啲影特攝類型嘅玩具粉絲友咧嚟影相咧，咁都歡迎你咧去 hashtag 自己做香港玩攝人。咁喺你哋嗰個 IG 又好或者 Facebook 嗰度都好，之後亦都會搞唔同類型嘅攝影活動，咁啊希望大家可以積極參與。好，今次呢條片咧就嚟到呢度啦，唔知大家中唔中意我嘅分享呢？如果中意我嘅分享嘅話，麻煩你 like 呢條片，share俾更多朋友睇，同埋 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靚相影唔到，你唔試過你點知道？我係 Mr. Man 3423，我哋下條片見，拜拜。